呢一節嘅 example 咧，其實就係最主要係畫翻上面嗰啲用幾個圖形咧揀翻啲字出嚟咁樣。咁啊我哋去做呢個example 3A 嗰陣時咧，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喺個 view 嗰度咧揀翻個 smart guides。咁有 smart guides 咧可以幫我哋咧啲距離啊或者係對齊咧就會快啲同埋簡單啲。咁好啦，首先咧就將呢個黑色係 fill 咗全黑啦，然之後呢個咧線咧係 fill 咗 none 嘅。咁我哋就有一個好容易畫到啲即係單色嘅面啦。咁我哋就咁畫一個長方形。咁啊唔使話即係似上面嗰個80%，我諗都 OK 嘅。咁然之後咧你畫咗之後咧，就將一個長方形咧就撳住 option 啦，撳住 shift 啦，然之後拉去個隔離啊。咁然之後咧呢個高身少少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再撳住 option，撳住 shift 咧，拉個隔離。咁其實會應該又會對齊嘅。如果陣間對齊唔緊要嘅，咁你可以用嗰個 align 咧去將佢 disappear 個 alignment 嘅。咁我就會拉晒線先。咁然之後呢兩個啦，即係 O 同埋 N 啦，你見到係。好啦，咁咧我整晒之後咧，咁其實咧即係呢一部分嘅線條咧，其實要對齊啦。咁我就要透過 align，然之後咧將佢咧 disappear 嗰個 width 啦。咪對齊得好啲啦，咁呢個亦都係啦 ，highlight 晒佢，然之後 align 呢度咧就對齊嗰個 width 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我就要去處理嗰個打橫嗰樣嘢啦。咁我將其中一個長方形，咁啊將佢又係 option shift 咁空佢出嚟，咁就 rotate 佢。咁咧呢一下咧，我哋就要睇一睇放大睇下啦。咁咧呢個 U 嚟嘅，咁我就咧即係用翻嗰個 Smart Tools 咧嚟去將佢拍齊啦。咁你會好快就拍齊咗噶啦。咁然之後你睇睇個 U 之後咧，咁就 O 同埋N 啦。咁咧我哋攞翻嗰個高度咧，就最好同呢個平排。咁我所屬呢個先。好啦，咁啊Illusion，咁啊O 啦同埋 N 啦，N 就係呢兩個啦。咁我哋又係咁樣啦。咁拉齊嗰時咧，佢會自己幫你拍埋呢一條線嘅。咁呢個 N 嚟嘅 O 同埋 N 啦。咁我哋將呢個咧就係擺喺呢度啦。OK， 咁啊又係將呢個咧拉上去，咁啊封住佢啦。咁啊呢個係 N 嚟嘅，咁我哋就將佢擺過嚟呢度啦。將呢條橫擺過嚟。好啦，咁啊擺晒之後咧，咁就爭兩條橫啦，就係令到個 S 出現咗啦。咁就係將呢條線拉過嚟。咁然之後咧，亦都將呢條線咧通過去，咁然之後擺翻喺度。咁然之後就再 adjust 啦，adjust 到咧嗱呢條線係一樣嘅。OK， 諗下差唔多啦，睇下有冇咩錯先。就係呢條線咧係對翻落啲，可能咁樣靚啲喎。咁我哋睇下係咪同上面差唔多？未係喎，點解呢度啲線對唔齊咧？咁其實我哋只要將佢選取晒佢，然之後咧有個 align 嘅，咁我將佢托咗喺個頂度。咁然之後呢度又係啦，下邊度咧又係托咗喺個底度，咁就會對得齊咯。咁咦你發現都唔得喎，咁我哋用白色箭嘴咧可以幫到我哋嘅。白色箭嘴 highlight 晒呢度啦，咁亦都係翻去嗰個align 嗰度咧，用字都得嘅。咁啊，如果真係仲做未得好靚嘅話咧，咁我哋人手對齊啦，咁就將佢即係zoom 埋啲，然之後慢慢睇靚個位。好啦，咁啊整完晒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哋將啲嗱而家啲圖咧，你見到係一個個框嚟嘅，其實就未係變成一個主要嘅圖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透過咧呢一個工具咧，睇先係啦，呢一個 Shape Builder Tools 咧嚟將佢 merge 咗去嘅。咁你可以撳住一個啦，然之後 merge 去隔離嗰個啦，嗱咁 merge 去啦，咁再咁樣 merge 去啦。OK， 好，咁咧可以用呢個 merge tools 啦，或者係你可以咧直接用嗰個 pathfinder 咧去將佢 merge 咗去嘅。咁 window 啦 ，show pathfinder。咁咧然之後咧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咧就係 unit 咗去，要拉咗去 ，sorry， 要拉咗去要拉咗去。咁你咧就方便過你用嗰個呢一個 tools 嘅 shape builder tools。咁你 unite 咁你 unite 晒之後咧，咁你其實咧呢個 shape 咧就完成㗎啦。OK。